李文古，你因住，我哋將會捉你去灌屎，小心睇住。好啦，開始整顆人啦，將黃豆炒香磨成粉，而家加番薯搓到似屎咁。哈哈，睇下你點分真假。下啦，哈哈，哇，一篤屎啊！邊個咁大膽啊？即刻嘢，我真係唔好。就係佢，整蠱先生。哎呀，好為食啊！點知我當做食呢啲嘢？哈哈哈，食晒佢，睇你食到咁驚青，真好甜啊！好食，唔好辛苦啊！冇嬲啦，我食晒佢，滋味節其實幾好啊！幾日後偷偷嚟呢度整蠱佢哋，真屎放入食櫃，陰謀得逞。睇味呢度而家點算啊？李文古又係你做嘅，快啲嚟食！上次食到而家仲想拗，媽唔係。上次李文古食得咁辛苦，應該唔係佢做，你知唔知邊個做啊？關我哋事！既然唔認，咁人食一啖。先生要食佢哋食，我唔食噶。除咗李文古嗰個食一啖。先生屎咁難食，不如叫佢哋聞一聞就算啦。